大家好，今日嚟個堪機 game。好耐冇拍，所以今日嚟拍翻啦。哎呀，唔使擔心啊，我係夜晚再嚟挑戰多一次，唔知有冇贏呢？冇咁緊張啦。阿媽，我唔該你啦，湊小穎嗰啲嘢咧，你要交俾人嚟。準備啦，各位。或者請得嘅保姆翻嚟，你點可以唔瞓覺去湊孫㗎？小穎係我第一個孫啊，湊孫係我個樂趣，點會留你啊？我好開心啊！個身體係自己養，點會唔小心咧？阿媽有分寸㗎啦。嗱，你好好地同我留喺香港，禮拜5晚先好翻啊！禮拜日晚再飛翻去，明白嗎？總之由而家開始咧，你就好好地休息，唔好再騰嚟騰去啦，得唔得？你冇咁長氣啦，就嚟變咗你係阿媽，我係你個仔啊！咁落去邊度有女仔中意你啊？冇女朋友有乜所謂啫？咁又唔得喎，阿志夫都爬咗你頭啦，你努力啲啦！唉，有口唔同你講唔多。總之咧，你乖乖地聽話，好好地休息。唉，好啦，咁翻嚟至講啦。喂？快啲嚟救我！做咩啊？冇事嘛？佢真係要我甩清晒，我氣啊！咁你當初接拍呢個偷拍片嘅時候，你自己唔知㗎嘛？佢嗰陣唔係咁㗎，佢話就係要我着件背心仔，稍為 sexy 啲，攞落汽油喺身度。但係今朝早，佢係自己牛佢一嚟就話一定要加呢層氣，話唔敢做，呢部氣就一定會蝕死。佢呢就冇晒氣，要揾我用啊！嗰個流哥咩嚟㗎？係江湖大佬。你而家喺邊啊？我而家喺片場，你快啲嚟救我！得啦，你呢個攞嚟。又要人救。大家可以唔使頭先我講嗰句嘢，廢話。喂，醫生先。哇，仲有6個人，苦戰。有唔錯嘅嘢拎，好似冇傷咗。點解好似感覺同上次拍片嗰啲集做嘅嘢好似差唔多啊？完全原封不動咁動作，唔想點？上次又咁，今次又係咁。俾盒把鐵劍。我嚟做臨時演員嘅，邊度啊？臨時演員上換衫。呢度就話係，唔該。寫劍贏唔到喎，俾出翻先。冇人擺住個中間啦，睇下我擺得㗎啦。哇！咁廢嗰啲人。你喺邊度？剩翻5個人啦，真係。工具冇啦嘛。喂，啲鐵咧？刺激！唔該消除一個對手係一件好事。哇！咩事？死豬啦！
剩翻2個人。大鑊！非常之好，今波好有感覺贏。只要守住總監，千祈唔好俾人拎到傷，就應該可以穩贏。剩翻2個人，只不過拼技術。嚟啦！仲未嚟？仲有2分鐘喎，剩翻1個人啊！要揾到佢好難嘅。哎呀，佢喺邊呢？咁樣拖落去唔係辦法喎。打靚啲。佢究竟喺邊？肉傷。希望有 diamond。哦，正，咁我就可以俾人見識下啦。鐵甲全套。鐵甲全套加把鐵劍應該可以穩贏啦，諗住真係。除非人哋有 diamond 斧同埋鐵甲全套，咁就真係有可能輸嘅。但估計都應該冇咩可能。咩嚟㗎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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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屌，唔理啦。穩贏唔使諗啦應該。穩贏啦，輸啊真係冇嘢好講添嘛，我唔可以輸啊。志在必得。打完軍先，着咗。哇，仲衰咁傷嘅，垃圾。diamond，唉，揾多粒 diamond 就好啦，可以。識揾唔到啦應該。有粒 diamond，哇！準備有個位。嚟啦！one。拼技術，拼技術，拼裝書俾我啊！拼技術。呢啲咯用啊 ！Yes。今集係咁先啦，各位，拜拜。